乜嘢問題。咁希望大家咧就可以了解多啲個問題啦，然後就諗下辦法去改善我哋下一代嘅教育。咁更加期望嘅咧，其實係想家長喺意識到教育出現問題嘅時候咧，係為我哋嘅小朋友勇敢咁樣作出選擇。咁首先我想簡介下咧，我哋手上面嘅資料。咁有一張咧係底面2頁嘅，係關於2000年教改。其實 TSA 係喺呢一度發生嘅，咁大家可以了解下個詳情啦。咁另外一份咧就係一份表格嚟嘅，咁其實係俾一啲家長咧，如果佢嘅小朋友已經考咗小3、小6同埋中3嘅 TSA 咧，其實佢哋可以申請翻咧睇翻小朋友過往究竟個成績係點樣樣嘅咧，因為其實教育局一路同我哋講咧，都係話TSA 係可以改善個教學，令到小朋友可以有更加優質嘅教育。咁如果係咁嘅話，應該喺成績嗰方面可能會反映到嗰個結果出嚟嘅。咁另外咧，我哋嚟緊會有一個行動嘅，就係咧向全港嘅辦學團體發一封信。咁嗰封信咧就會問翻啦，喺嚟緊呢個試行參與嘅時候咧，究竟學校係用乜嘢準則去決定嘅？咁另外咧就會問翻究竟點樣去解決嗰個操練嘅問題？因為其實我哋知道有好多小朋友咧，仍然係就算今年係試行都好，咁仍然係做緊補充練習啦，仍然係要參加補課嘅。咁希望咧大家支持我哋嘅行動啦。如果子女係就讀邊一個辦學團體嘅，咁可以喺我哋呢一份問卷上面留低辦學團體嘅資料啦，留低你嘅聯絡資料。咁我哋咧去信完之後咧就會俾翻個消息你啦。咁我哋知道咧更加清楚知道究竟其實家長喺 TSA 呢一個議題上面，我哋有冇選擇，同埋小朋友喺學校其實面對緊一個乜嘢嘅狀態，去到應付佢哋嘅操練。咁講翻大會嘅流程啦。首先咧，我哋要為初報名嘅參加者咧講聲唔好意思，因為咧主要嘅參加者集中咗喺SEN 同埋功課壓力嗰一方面。咁我哋就會更改咗個流程咧，就會係當講者完成咗發言嘅部分咧，我哋就會進入個 Q&A， 大概4點鐘左右啦，就會有一個Q&A 個環節，咁可以問翻講者嗰啲問題啊咁樣樣。如果有參加者係需要4點鐘離開嘅話咧，咁如果你又有問題想發問嘅，咁或者有其他問題想我哋向教育局嗰邊查詢嘅，咁你可以去出邊職員嗰度將你嘅問題，或者你直接將個問題咧寫喺呢個意見問卷嗰度，咁我哋咧都會幫你哋繼續跟進嘅。咁而家首先咧就會由何美儀女士同我哋講翻今日研討會嘅主要目的。咁咧佢就係多年以嚟一直關注 TSA， 咁好多謝佢嘅努力啦。我哋而家 TSA 呢個議題咧就已經成為一個社會議題。咁由佢講翻我哋TSA 嘅歷史。唔該晒。大家好啊！咁我係何美儀啦。咁其實係喺4年前嘅時候咧，就開始成立咗 TSA 關注組。咁當年點解會成立咗個關注組？就正正因為自己嘅感同身受。因為我第3個仔咧，當年係3年級。咁喺嗰個時候咧，就開始要做好多嘅補充練習，亦都要做好多嘅補充練習，同埋開始要補課。咁喺1、2年級嘅時候咧，就冇呢啲嘢發生嘅。咁喺3年級嘅時候咧，就嘣一聲咁多咗啲嘢。咁我就覺得，我回想翻我自己，我幾時有補課咧？係我中5嘅時候先會補課嘅。咁我即刻問咗問題，做乜3年班要補課咁誇張嘅？咁一睇就話為 TSA 而補課嘅時候，就令到我呢一個本身都有一個教書人嚟啦，本身係。咁我就覺得好疑惑啦。點解8歲嘅細蚊仔就要補課嘅咧？補啲乜嘢嘢咧？所以先至開始去將 TSA 嘅卷咧喺啲 past paper 度咧就攞出嚟啦。究竟考啲咩嘢咧？咁不睇都唔知啦。一睇我自己嘅心就覺得哇，大件事啦！原來我哋啲細路係要不停咁去做一啲練習嚟，只係去做一啲咁樣嘅評核。咁可能因為我自己係教英文啦，咁我對英文科嗰啲試卷就比較深入啲去了解啦。咁我睇完之後我就即刻第一個感覺就係話俾自己聽，香港細蚊仔唔會中意英文㗎啦。如果再係咁樣去考、咁樣去教法嘅話，係香港嘅細蚊仔嘅英文係唔會有進步嘅，只會越大就越討厭英文嘅啫。
咁於是我就開始就有好多嘅媽媽爸爸嘅朋友咧，就可以俾我去鼓動啦，我可以睇下啲卷啦咁樣。咁於是我頭先喺上台打，我哋見到有好幾個爸爸媽媽咧，就已經係同我一齊並肩咗4年，包括阿 Ivy 啊、JoJo 啊、花香啊，係一齊並肩咗4年㗎啦。咁過往4年其實咧 TSA 嘅議題咧喺個社會上邊唔係好多人認識嘅，因為確實係一個喺教育裏邊一個比較細小嘅議題。而正正有好多校長而家好冠冕堂皇咁話啊，我哋唔需要特別操 TSA， 因為 TSA 嘅嘢已經係滲透晒入去課堂裏邊啦。正就係因為咁樣，大家都不知不覺地，原來係不停地去為 TSA 去做緊教與學，大家都唔知道。咁我覺得頭先阿 Rachel 話我做到好多嘢啦，但係其實我覺得唔係我做到好多嘢，我只不過係寫咗好多篇文章去啄住呢嚿嘢啫。咁但係呢個議題並唔變成一個大啲嘅家長或者係社會人士關注嘅議題，係直至幾時呢？就係喺2015年嘅10月嘅時候，就有一個組就叫做不願孩子成為功課奴隸組成立咗先嘅，喺 Facebook 上邊。咁呢個組一出呢，係旋即一個月內已經係4萬個 like 㗎。咁裏邊其中係有人係提及過 TSA 嘅。咁跟住咧，但係呢一個組咧就話佢哋講功課，唔係講 TSA。於是係1個月之後，又旋即有另一個組就叫做爭取取消小三 TSA 群組，喺個 Facebook 一個 event group 嚟嘅，就喺 Facebook 裏邊出現1個月內又有3萬個 like 啦。咁所以咧，而我哋 TSA 關注組咧係4年咧先得8000個 like 嘅啫。所以咧改名好重要，原來我哋個名改得個名。所以我哋都俾部分嘅家長咧喺個群組裏邊話：喂，你哋關注咗咁多年，究竟做咗啲咩咧？你可唔可以唔好再關注啊？行動得唔得啊？咁我都覺得係嘅，應該要行動嘅。咁咁啱就係嗰一位發動爭取取消小三 TSA 關注組嘅朋友發動咗之後咧，就似乎真係喺社會裏邊咧就即刻有好多家長咧就好多説話喎。咁我哋覺得好奇怪嘅有少少不憤氣啦都，嘈咗4年都冇人睬，人哋嘈咗1個月就有人睬，究竟個分別喺邊咧？咁當然除咗第一就我冇咁好魅力之外咧，仲有就係原來當我哋關注 TSA 嘅時候，當年嘅操練咧只係停留喺小3或者係小6要考嗰年嘅啫。怎料4年嘅時間，原來呢一個蠶食咧係已經係蠶食落到去小1。所以小1嘅爸爸媽媽，如果你哋係做過小1嘅 TSA 嘅練習嘅話，你會發覺你唔識做嘅。咁所以你個仔都唔會識做嘅，你個女都唔會識做嘅。咁但係你又要做喎。咁於是大家就痛苦鬥痛苦咁樣啦。所以先至有好多上面有好多爸爸媽媽開始回響，哇！做乜事夠會咁樣㗎？咁再加埋功課奴隸組嗰一邊互相呼應啦。咁於是令到呢題炒起咗。其實喺立法會裏邊咧，葉建源議員咧喺好幾年前已經同我哋關注組一齊去提出呢個問題，亦都係搞咗好幾次嘅 press conference 同埋 forum 㗎啦，但係都係唔係去到好多嘅聲音，甚至乎我哋嘗試帶進去議會，但喺議會裏邊咧俾人駁冧咗嘅呢個議題嚇。好彩今次咁多聲音啦，咁亦都要隔離組咧，亦都肯花多少少錢啦，我哋又孤寒啦，又唔冇錢啦，我哋又咁隔離組又肯花多少少錢就賣大廣告喺報紙度賣咗2次嘅大背版廣告，咁就係致吳克儉局長嘅公開信，咁就係大鬧 TSA 嘅。於是就令到呢個事件係變成真係一個社會上邊大部分就算唔係家長、社會人士都開始去討論，亦都開始引起一啲嘅老師同埋校長都願意開始出啲聲，咁通常都係暗地裏出聲。我哋明白嘅，因為佢哋係有好多嘅壓力、好多嘅掣肘。咁後嚟去到11月尾嘅時候，就有喺立法會終於成功地去搞得個公聽會。咁當日個公聽會場內有好多個家長去發言，如果大家都係全日嘅，由朝到晚不停咁樣，將大家去對 TSA 嗰個覺得嗰個唔應該出現嘅地方，個問題喺邊度，我哋用各自嘅形式同埋各自嘅角度去表述咗出嚟。而場外咧，我哋亦都係喺立法會嘅外邊咧，係做咗一個好似一個嘉年華咁樣啦嚇，係邀請家長同埋小朋友嚟咧，係玩遊戲。我哋會希望話俾教育局聽，細個小朋友應該要經歷嘅教育
其實就係要從玩樂、從快樂中去學習，而唔係從一個痛苦、操練、沉悶、操練式嘅機械式嘅方法裏邊去學習嘅。咁當日都好開心㗎，有成幾百個家長帶埋小朋友嚟一齊玩啦。咁但係似乎咧，教育局都唔係好聽到我哋嘅聲音咧，唔好睇到我哋嘅聲音咁喎。一而再而三啦，咁我哋都有不停咁同教育局去溝通啦。有寫信俾佢哋啦，甚至乎我哋亦都係見過吳克儉局長啦。同佢哋希望嘗試喺一個面對面嘅會談裏邊，將我哋嘅訴求同埋我哋睇到個真正嘅教育現場去話俾教育局聽啦。但係好可惜咧，就都係佢好似唔係好覺得我哋見到嗰個係真正嘅教育現場，佢哋係見到另外一個教育現場。咁就反而咧就邀請我哋咧就係我哋應該多啲同校長溝通。佢話因為我哋咧太多嘢唔明白啦，係對 TSA 又唔明白。對個體制又唔明白，對於學校點做又唔明白，所以反而咧就反鼓勵我哋應該要同校長傾偈多啲咁。咁我哋其實覺得喺咁多次嘅教育局所搞嘅家長研討會裏邊咧，我哋都覺得我哋嘅聲音係不被聽到嘅。我哋有唔同嘅家長係5次嘅教育局辦嘅研討會，我哋都有出席，好清晰地家長差唔多係99%嘅訴求都係要求取消小三 TSA 嘅，係直頭係取消，而唔係延遲，係立刻取消添嘅。但係呢一個訴求，似乎教育局咧都係覺得得啦。咁然後佢就繼續佢自己嘅成立佢自己22人一個大嘅佢哋嗰個叫做咩咩素質咩委員會啦，好長嘅嗰個名噏嘅噏唔到嘅。總之一個22人嘅大會就去話要去檢討呢個 TSA。我哋關注咗覺得好神奇一樣嘢就係一個行咗11年嘅 TSA，11年啦，一嚿好大嚿嘅嘢，牽涉咁多嘅學生，牽涉咁多嘅資源啊！唔單止係教育局裏邊嘅員工，仲有就係考評局裏邊嘅員工，其實係牽涉到好多社會嘅資源喺裏邊嘅。點解能夠短短喺2個月內就話能夠做到個檢討嘅咧？我哋一路都係質疑緊呢樣嘢嘅。一件咁大件嘅事，咁多人表態喎已經，但係都係2個月，然後得出嚟嘅結果咧，如果大家有睇新聞，即係我哋係表達非常之嘅失望兼憤怒，因為佢仍然講話要試行一個新嘅佢話係新嘅題型同埋一個新嘅機制。去考就抽50間學校咁啦，然後當日教育局嘅記者招待會咧，係好快地已經即刻講話試行完1年，2017年就會全面復考全港。咁我哋就覺得呢個係一個乜嘢嘅試行咧？有冇一個係咪一個好有誠意嘅試行咧？我哋關注咗嘅成員其實全部都係爸爸媽媽。咁我哋唔係啲乜嘢學者，我哋並唔能夠好似某一啲嘅學者講話，TSA係一個好嚴肅嘅學術討論問題嚟嘅。我哋呢啲家長好多嘢唔知嘅，我哋並唔能夠從一個學術角度去睇，但係從一個爸爸媽媽愛孩子嘅角度去睇嘅時候，我哋經歷到嘅就係每一天孩子嘅掙扎，每一天孩子嘅痛苦，爸爸媽媽嘅辛苦，老師夾心階層夾喺中間，我哋一切都看在眼裏嘅時候，我哋能夠做啲乜嘢嘢咧？咁所以我哋好微小嘅力量啊，但係我哋能夠今日我好開心嘅，當年由我哋得3、4個媽媽企出嚟，到到今日頭先你見到有一棚嘅兄弟姊妹嚇，其實喺前邊願意喺鏡頭前邊，喺電台、喺新聞、喺報紙面前去大聲為自己嘅小朋友，亦都為其他嘅小朋友，因為老實講，我哋成員裏邊有好大部分嘅小朋友已經過晒小學，但係我哋心痛係因為小孩子係香港嘅未來嚟嘅，我哋係好擔心嘅就係將來香港嘅成年人，即係呢一班小朋友喺咁樣嘅教育之下，佢哋長大咗會變成一個點樣嘅成年人呢？佢係唔係一個懂得思考、懂得將來為香港嘅人去服務嘅人嚟嘅呢？咁呢個係我哋好關注。仲有就係小朋友咁細個，講緊6歲、7歲、8歲，我哋睇到好多嘅數字，見到好多自殘嘅數字，好多焦慮，好多抑鬱。唔單止係小朋友焦慮抑鬱啦，連爸爸媽媽嘅抑鬱焦慮、家
暴，全部嘅個案件嘅數目係不斷咁向上升。我哋能夠有嘅就只係擔心、憂慮，我哋仲可以做咩呢？所以我哋靠我哋自己一分嘅勉力啦，就走出嚟，希望集合多啲嘅，唔單止係家長啊，我哋會希望就算唔係家長嘅年青人又好啦，冇小朋友嘅大人都好啦，都為香港嘅孩子去出一分力嘅。咁嚟緊我哋頭先阿 Rachel 都講咗有啲咩嘢可以做啦。咁其實6月嘅時候，5月就會開始個 TSA 嘅考 listening 嗰個部分嘅，6月咧就係考 writing and reading 嗰個部分嘅。如果有跟蹤住我哋嘅press con 嘅朋友都會知道，我哋其實喺12月嘅時候已經覺得家長係有權利係保護自己嘅小朋友，尤其是當我哋見到自己嘅小朋友喺一個咁唔公平嘅情況之下被壓榨，搞成一嚿咁樣，咁唔通我哋家長唔出聲咩？咁我哋覺得我哋係應該要鼓勵香港嘅家長咧，係行使咗佢嘅權利，要到時係保護孩子，唔好俾佢考，讓孩子讓教育局知道，你唔可以唔聽家長嘅聲音，你都唔應該將孩子嘅生命同埋健康係完全忽視嘅。咁所以我哋希望能夠喺呢一個行動上面，可以俾到壓力俾教育局。亦都希望呼籲更多人，就算唔係小朋友，唔係小三或者係小六啦，都希望可以多啲發聲，多啲話俾教育局聽。呢件事唔係淨係關乎小三嘅爸爸媽媽事，有時有啲小一、二嘅家長或者啲幼稚園嘅家長咧，都已經同我哋講過話嚇，你唔好淨係救今年，你可唔可以救埋2年後、3年後嘅細路啊？咁如果係要咁嘅話咧，我哋一定要嘅訴求就係要取消咗個小三 TSA 佢啦。咁所以咧，今日好多謝各位嚟到呢一個我哋嘅研討會啦。有啲希望咧，用你哋嘅説話，聽到嘅資料之後咧，攞到嘅資料之後咧，向你哋身邊嘅朋友去講，亦都去話俾佢哋聽，喺你哋嘅 Facebook、喺你哋嘅 WhatsApp 裏邊去宣揚呢個訊息，令更多嘅人去知道，如果大家唔合群、唔一齊去做事嘅話咧，香港政府教育局係唔會聽我哋講嘅，係唔會對我哋嘅訴求係作出一個回應嘅，好唔好啊？咁喺呢度咧，好希望知多能夠得到大家嘅支持，得唔得啊？好，多謝各位。我唔記得講2000年教改嘅嘢添，不過唔緊要，不如我留待啊 Esther 幫我改。好多謝何美儀女士啊，咁嚟。